大家好啊，歡迎又翻返嚟頻道。嗱，今日咧就收到個產品咧，就 from 呢個 Electro 呢個公司咧，就 send 一個叫 Crowview 嘅 Note 啊。呢部咧就咁睇個包裝咧，就好似一部 laptop 咁，但係其實佢唔係一部 laptop 嚟嘅。我哋一齊今日開箱睇睇。嗱，一睇個包裝咧非常之大啊，所以今日都喺地下度開啊。嗱，一睇落去好似一部 laptop 14寸嘅 screen 嘅，有 keyboard 有埋 touchpad，IPS panel 嘅，HD 1920x1080P 嘅，built-in 有5000個 mAh battery 嘅，揭嘅 angle 可以去到180度嘅，係啦，仲有個 USB Type C 1同 C 2啦，一個係供電，一個係 full features 嘅，睇埋後邊先。嗱，佢可以主要咧就係其實特點就係裝呢個可以插呢個 Raspberry Pi 嘅，所有 series 啊，from 0去到5都得㗎。OK， 跟住嗱，另外一邊咧插 USB Type C 咧就可以傳輸你嘅 smartphone 啦。我相信 Neo Pocket S 啊、Retro Pocket 4啊嗰啲都得㗎，同埋我啲 Windows 相機都得嘅，我都會測試埋嘅。咁呢度有少少 spec 嘅，頭先講過啦，1080p 啦，60個 Hz 㗎啦，14寸 IPS， 100% sRGB， color accuracy contrast 1000:1，aspect ratio 係10:9嘅 ，brightness 呢個300 CD。OK， 好，我哋拆嚟睇下有啲乜先。好，有個說明書。全英文嘅，好，我諗我一陣需要睇睇嘅，插 Raspberry Pi 嘅時候。OK， 呢個係個叫咩？呢個係 mon 啦 ，laptop 啊，真係好似 laptop。一陣先拆嚟睇。嗱，佢有啲配件嘅，呢啲應該係我嚟插個 Raspberry Pi 嘅，係啦，一陣望一望。OK。呢度有個 USB 插 USB 喎，呢個係 Pi 5用喎，應該係寫住。好，仲有一個 board Pi 1.1 version。OK， 一陣睇睇。跟住有個充電啦，菠蘿嘅。咁啊，大致上係咁多啦。OK， 睇一睇個機先。嗱，其實就咁攞上手咧，唔算好輕。如果係一部 laptop 嚟講咧，就一部輕嘅 laptop 咁啦。係啦，但係如果14寸嘅 laptop 比起一般嗰啲正常重量咧，就輕嘅一定係啦。嗱，佢可以真係以開到180度啦。係啦，鏡頭都睇唔晒。咁樣應該睇到啲，係啦。可以開到180度嘅，嗱，真係同正式 laptop 係冇乜分別啦。個 trackpad 都算幾大。我哋睇睇有啲乜先。前後冇嘢嘅，側邊啦最緊要。嗱，旁邊呢度咧有 USB A 啊，一個 full size 嘅 USB 啦，跟住有一個 mini HDMI 啦，跟住呢個有個電嘅 Type C 啦。呢個應該係 PD 供電㗎啦。OK， 咁另外呢邊咧就都係有個 USB full size 嘅，有一個耳筒嘅3.5 audio jack 嘅，跟住有個 Type C 啦，另一個呢個應該係我嚟傳送你啲 device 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應該係插電嗰個位啦，都係。OK， 大致上係咁啦。下邊呢度應該有2個喇叭我諗。好，咁我而家插啲機試下先，或者叉電先，因為佢本身裡面有電嘅，所以都有翻啲重量啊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咧就試咗個 Retro Pocket 4先，咁啊直接插呢個 USB Type C 咧去呢個 Type C 就得㗎啦。所有電話 Android 嗰啲電話啊，甚至呢個 Retro Pocket 4啊，都係就咁插都得㗎啦。咁啊基本上即刻用到嘅，乜都唔使 set 㗎啦。試下 YouTube 俾大家睇啊。synchronize 咗嘅，播條片睇下。Martin 俾咗個新嘅硬盤我，呢個係3合1嘅，有 RetroBuds、有 Launchbox 同埋有 PlayNight 嘅。咁啊，呢個係500GB 嘅。咁
之前介紹過一個係有3T 嘅，咁啊直接可以我用埋呢個去玩都冇問題嘅。呢度控制到，呢度又控制到。咁啊，不如試埋個 iNeo Pocket S 先啦。又係即插即用到嘅，係啦，mouse 都用到啦 ，keyboard 都應該冇問題嘅，係啦，都冇問題嘅，唔錯，即係等於當一部 laptop 咁用啊，非常之好。我嚟揾隻 game 試下先，我。插我部 Samsung 電話咧都冇問題嘅，一插即刻用到嘅。嗱，我哋順便插埋個呢啲 Windows 相機啦。我就呢部係個我呢部 iNeo 2嚟嘅，咁就插下邊呢個應該要係啦，插下邊呢個用到啦。OK，trackpad 得啦。打字都冇問題嘅，咁咧要有一樣嘢注意就係啦，如果你用佢呢部機咧本身有電可以供到電噶嘛，咁我頭先試嗰啲譬如 Retro Pocket 啊，我部電話啊或者甚至部 Pocket S 咧都可以直接從呢部嘢咧供埋電嘅，但係咧 PC 呢啲相機咧就唔夠力供電嘅應該，所以佢冇直接供電㗎，咁佢就用翻自己個電就放自己 mon 啦，跟住部 Windows 相機用翻自己粒電啦。係啦，咁呢個要注意下啦。咁我可以試下去插埋電，會唔會供到電先？應該就唔夠嘅，佢應該係輸出冇咁大啊。我估計係啊，係咯，都唔得，係啊。OK，基本上係個輸出個電量問題，但係 OK 冇問題嘅。咁啊，注意下啦，如果你部機係好似 ROG Ally 啊嗰啲咧比較快玩完嘅話咧，就要注意下，可能用到唔係好耐啦。咁啊，但係唔關呢部機事嘅，接呢個口非常之方便簡單，所以我都建議大家用呢個嘅。咁但係呢部機主要真係可以賣點就整到去派嗰度啦。咁啊，而家試下 set up 個派先。咁啊，講多一樣嘢先。如果你部機咧用 USB Type C 過唔到的話咧，呢邊仲有個 mini HDMI 嘅，咁你可以用翻 HDMI 輸出都得嘅。好，而家我去準備個派先。好啦，嗱呢個就係我個 Raspberry Pi 啦。我呢個如果冇記錯咧，Pi 4嘅 Model B 嚟嘅呢個係啦。咁咧佢跟個機咧就有呢個嘅，呢個我嚟插你個 Pi 嘅，係啦，同埋呢個 Bridge 嘅兩個 USB 嘅，係啦。咁啊插就非常簡單，嗱呢度有3個口噶嘛，咁啊插呢度3個。第一次插都幾實下嘅。你對正啲，因為要插晒3個嘛，係啦 ，OK。咁跟住咧呢邊咧就插呢個 USB 同呢個 USB 啦，呢一個同呢一個嚟嘅，咁啊唔會插錯，因為佢呢啲要啱翻個口先得㗎。嗱，頭先我調轉咗係插唔到入去嘅 ，OK， 調翻轉就啱啦，所以係唔會插錯嘅應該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跟住就插落嗰部 laptop 度啦。我呢度有個掣咧，可以攤開關嘅，咁啊着燈噶啦。嗱，跟住就等佢撈啦，撈咗落嚟就咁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除咗啲舊嘢之外咧，就幾似一個 laptop 噶啦。咁啊，雖然呢度外露咗啊，但係因為插晒3個口咧，都幾實淨嘅。咁樣就都幾好做一個 laptop 嘅。我哋而家試下先嗱，我個 trackpad 就用到啦，即刻。打唔打到嘢先？完全用到冇問題嘅。
咁我覺得如果你有派嘅話咧，呢個都真係幾方便嘅。咁樣帶出街咧就點樣都輕過一個 laptop 㗎啦。只要你接受到呢個外露就得㗎啦。咁啊帶呢個好處仲可以用埋電話啊，其他嗰啲相機啊都得嘅。咁啊仲有一樣我想測試嘅就係佢個電量啊，佢係5000個 mAh battery 嘛。我試下咁樣咧去播片咁啊，睇下可以播到幾耐先。好啦，咁我就插住個 Raspberry Pi 啦，咁就用緊佢而家部機裡面個電啦。咁咧就我咁樣去播 YouTube 片啊，就播咗2個半鐘頭咧，就冇晒電啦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要部機供埋電去個 Raspberry Pi 度咧，我諗甚至其他電話城都係㗎，大約用嘅時間只可以2個零鐘啦。咁我 brightness 應該去到70至80% 度啦，跟住音量開差唔多開滿嘅，係啊，咁樣去試嘅。咁我相信如果你係插啲唔需要去供電嘅，譬如我啲 Windows 相機的話咧，咁就應該可以用耐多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俾大家一個 reference 啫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啦，佢而家喺 Kickstarter 嗰度有個 promotion 嘅，咁就最平嗰個 Super Early Bird 咧就已經滿晒㗎啦。咁而家有 Early Bird 都係貴10蚊啫，係啊。咁大家嚟呢個網站望一望啦。我覺得佢個價錢都係合理嘅，唔算貴嘅。係啦，仲有一樣嘢提嘅，廠家就 send 咗頭先 Raspberry Pi 嗰啲電腦版俾我啦。咁原來係需要錢嘅，就$5美金嘅呢個買呢個。如果你用 Raspberry Pi 的話，你係愛嚟接電話或者接其他 PC 嗰啲咧，就自己自備 cable 就得㗎啦。咁啊呢個大家注意一下。咁係咁樣總結一下啦。咁點樣都係嘅，有個咁樣嘅 mon 咧係方便嘅，方便帶出去啊成嘅，有埋 keyboard 成都係方便嘅。咁但係又變成咗我要帶一部 laptop 咁上下大嘅出去。我諗我會視乎我係咩情況咯。咁我係帶咗呢一部嘅話，我有好多其他嘅機，譬如手機啊、其他相機啊都可以連接到咧，就 OK 嘅。但係如果佢淨係做一樣嘢嘅話咧，我可能寧願帶部 Onyx Player 嗰部3合1都已經夠我用㗎啦。係啦，咁除非我要接其他嘢嘅啫。不過點都係嘅，你始終有個好似 laptop 咁嘅機咧，佢啲 keyboard 咧成咧就比我嗰啲 external keyboard 好打好多嘅，同埋個 trackpad 都係比較大嘅，所以係可以當 laptop 咁用咯。係啦，咁呢幾點都係好處嚟嘅。咁如果可以改進嘅地方就係我覺得個喇叭咧，佢跟機個喇叭咧，如果可以就算貴翻少少啦，用翻一個高 quality 啲嘅喇叭會吸引我多啲咯。因為始終譬如你真係攞嚟打機或者我嚟剪片嘅話咧，我都好 care 啲音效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可以帶耳筒啊成咧，就咁啊絕對梗係唔需要啦。係啊，咁可以慳翻呢啲添。係啦，同埋如果可以靚啲的話咧，我覺得 keyboard 如果有啲 backlight 就會更加好啦。嗱，呢啲係我嘅睇法啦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歡迎留言一齊分享下嘅。今日講到呢度先啦，中意條片請大家俾個 like，未撳訂閱嘅撳埋訂閱，再撳埋個鐘仔。咁啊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。如果想請教飲杯咖啡嘅話咧，歡迎透過支付寶或者 PayPal 或者直接 join 我 Patreon 會員頻道都得嘅。詳細資料下面 description 裏面有啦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